咁啊自由托啦，今個禮拜啊，即係叫做都幾精彩啦。咁去到禮拜頭嘅時候，突然間呢嘢就全部反撲噶嘛，即係 S&P 同埋呢個道瓊就直接破頂添。咁啊，你話好意外又唔係嘅，因為美國都習慣係咁噶啦。咁嗱，中間最意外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韓國自爆之後咧，咁啊港股就升翻唔少咁咯。咁啊唯一最大嘅特色就係突然間香港升翻唔少咯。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大家就覺得即係究竟大陸嘅政策係點咧？究竟佢想點咧？即係個20% 嘅嘢係點咧？咁其實佢都話俾你聽啦，個20% 不嬲有啦，我唔搞你啫嘛。我唔收你，因為我佢而家其實我覺得佢個 argument 係好簡單嘅。我而家我間時唔收你，因為我冇咁嘅即係規模同埋嗰個叫做 monitoring 嗰啲嘢去收到你。但係而家我有啦，咁收得我而家就同你即係 call 翻晒，你自己唔報就得。但係我而家都已經話俾你聽，我可以收翻你嗰陣時啲嘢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嗰個收嘢都係按 income 嘅。咁但係嗰2成嘅 income 咧。你其實都有幾個問題嘅，佢收你2成 income 嘅錢咧，呢個係第一步。第二步你走出去嘅錢咧，個來源咧係啲嘢係點樣嚟嘅咧？係第二步。即係你點下，其實大家驚嘅嘢有幾樣嘢驚係咩咧？佢收你2成，其實冇乜無傷大雅。大佬外國政策嘅即係收嘅呢啲根本就2成，根本就係即係 a piece of cake 啦，係咪？你咪工黨都收4成幾啦，係咪？梗係濕水2成即刻俾啦，即係係咪 all yours 係咪？如果你講真我即係大陸富豪，即係咁走咗錢出嚟，你就話收我 income 嘅2成，我即俾你啦，唔使問啦。即係總之你講真，如果我啲錢你可以當佢全部係白淨嘅。係咪嗰2成你係嗰個富豪，你俾唔俾啊？佢之前使出嚟嘅時候都抽到唔知個數啦，可能咁，所以佢一定俾㗎，真係一定俾㗎。如果你淨係講呢條數，佢係一定俾嘅。咁但係點解啲人擔心喺邊度啊？即係唔係個問題就係佢追到你依嚿數，就追到你之前個源頭係乜嘢啊嘛？即係個源頭究竟喺邊度嚟？個源頭梗係唔乾淨㗎啦，係咪先？喺裡面嘅錢從來都冇乾淨錢㗎嘛？唔係個問題就係唔係話咩？因為本身佢嘅做生意嘅過程一定有牽涉好多唔同嘅 lobbying 㗎嘛。咁所以呢部分冇一部分係有乾淨嘅地方㗎嘛。最慘就係本身個官場又係咁，本身個打法又係咁樣。咁你要去即係要掟個石頭夠對個場全部都人嚟嘅，咁死硬嘅喎。即係喺個角度點，即係 that's why 啲人咁驚。原因就係因為本身嗰嚿嘢就冇曾經冇個問題就係，只要追完索底嘅係冇一嚿錢係乾淨。咁所以就搞到咁恐慌啊！呢部分係要留意。咁所以點解可能你 ultimately 大家會驚匯豐啊，會驚渣打啊？即係驚 AIA 同 Prudential 嗰啲咧，因為如果佢哋全交嘅，咁你又要再揾個地方去避嘅咯。即係要咁講係咪？即係究竟你嗰啲 U 仔嗰啲俾唔俾咧？即係你嗰堆投行嗰啲俾唔俾咧？會唔會搬去美國行安全啲？即係搬去承記啊？會唔會安全啲咧？其實嗰陣時我都記得嘅，都講開有個已故嘅朋友而家變咗，佢話梗係搬去 City 啦。點查到嚟啊？我 City 好麻煩喎，弱智喎啲 system，梗係唔係啦？你匯豐好危險啊！咁樣我都記得佢而家記憶猶新啊！而家見翻呢個畫面就係咁，所以即係 depends on 你即係嗰啲人佢點樣處理啦。但我相信係的確有啲影響嘅喺呢個角度嚟講。咁但係其實港股嘅問題就係人嘅即係點人心虛怯啊，信心唔夠。你話咩啲人翻去咩經濟好咗？講真喺香港可以用到嘅嘢，限制嘅嘢咁多，你唔係話你翻到嚟可以做到間時100% efficiency，唔覺得係？咁而亦都好多嘢已經都改變咗，世界改變咗，地方改變咗，環境改變咗，亦都好多嘢已經成個嘢個 package 唔係咁樣。咁所以係咪會去到咁好咧？又唔見得。咁但係即係佢而家的確喺經過咁多年之後，佢係一個相對比較都仲係叫平易近人呢個地方嚟嘅。即係對比可能喺新加坡好多人受過折騰啊，喺杜拜呢個驚俾人炸爆啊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嘅折騰之後咧，佢的確都仲係一個叫做相對好多嘅選擇。咁啊，所以係的確有好多 family office 亦都會咁樣翻咗去香港。咁但係你話資金面上面，其實你而家投資嗰啲嘢嘅資金
即係譬如 let's say 你叫做投資嗰啲咩月資暗面㗎嘛，咁係咪先？即係你投資嗰堆嘢，其實講真，今年 IPO 啲名10隻有8隻都怪怪地㗎啦，真係真心咁講，係咪先？嗰啲嘢你信又得，唔信又得嘅。LLM 喎，係咪咩？即係個就係老問題啦。咁咩 AI 陸少婦，大家要睇翻近日睇翻嗰啲片。喂，大佬，佢講真嗱，我都唔可以咁唔應該咁講嘅，但係算啦。你諗下咧，佢每一次喺邊個位開始出嚟？你覺得佢會賣貨俾你啊？你留意下 GLM 又好 Minimax 又好，月資入面又好，次次都係佢個 model 突然間吹到好大，好似無敵咁勁啦。佢 IPO 完就係嗰個時候就派就供股又繼續吹，係咪？次次都係㗎。咁其實講真代表乜嘢？咁嗰個嘢就 pace 控制喺嗰度，就係愛嚟散自己嘅啦。佢邊有諗過要同人鬥啫？佢蒸餾嘅啫嘛。佢純粹就係總之加大啲功率派到貨，自己派到貨袋咗錢就走啦，係咪先？你估真係同你客氣咩？你估真係個個都阿里媽媽啊嗰啲咩？即係你冇其實講真，佢呢間細公司嘅 commitment 同嗰啲大公司係冇得比㗎。即係你唔可以同咩嗰啲即係通2000萬嗰啲比㗎，真係。即係人哋成個真係做 business 㗎，佢呢啲真係隨時係骨水走㗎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咁講，即係你要諗清楚，即係呢堆嘢炒呢堆嘢嘅時候，究竟你嘅目的係乜嘢咯？即係短炒冇問題嘅，即係知佢係做緊乜，係咪？即係條數係幻想㗎啦。即係好似 SpaceX 咁樣，即係你話背後嘅邏輯，佢有好多唔同嘅邏輯嘅。即係我都即係 SpaceX 我都解釋多次邏輯俾 member 聽嘅一個位，即係俾個 research 嗰度聽㗎啦。咁其實呢啲就真係 depends on 即係你點樣睇嗰件事嘅。即係你唔可以話我當基本面睇咁覺得佢LLM 好有前途咁樣。大佬 token 又收得人平，啲嘢又蒸餾，電費啊各方面又唔係真係使費又唔係使，全部都燒咁多錢，唯一個可能性就係講大自己嘅 model， 跟住佢出入你水走嘅啫，冇任何可能性嘅其實，所以就唔好話太過興奮有時睇到呢啲。咁呢個其中一部分啦。咁啊去到老尾嘅部分咧，其實真係係即係大家要首先知道咧，呢個硬體嗰邊咧一定係會慢啲㗎啦。即係無論睇個分 flow，我覺得分 flow 可能都仲係入緊美國嘅大部分嘢，因為佢個盈利啊增長都比較強勁嘅情況啦，大部分都仲係指喺美國嘅，因為你就係指日本啊，哎呀我唔記得答啊，係喎，突然間諗起日本嘅問題添，我一陣答。佢唔係答呢度，答翻個 research 嘅日本問題咁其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你要知道就係，譬如我覺得啊，譬如而家日本咁啦，而家日本大家覺得好大問題啦，因為佢要救啦，要 currency，因為佢要加息啦，佢要救個 currency， 但係佢息差同美國爭好遠，而家大家覺得個問題佢加息會拆 carry trade 係啦，唔使問嘅，大家永遠個 logic 都係咁咯，一定係啲加息啦，拆 carry trade 啦，咁跟住就咩啦，咁佢講真啦，如果佢咁就係咁，佢唔使干預㗎，佢倒翻轉係咪先？佢咪由佢頂咗就得啦，佢唔使買高佢㗎嘛，係咪？佢咪頂住得咯，即係一個 floor 住咪得咯。如果美國話肯撐嗰位，你 floor 住咪得咯，唔使搞咁多嘢。咁但係佢始終要加息嘅。佢加息係咪真係咁影響個carry 咧？大家要諗清楚一層先，諗深啲。佢加息係咪真係咁影響 carry？加下咪用 Euro 做咩咪得咯？咪一樣啫嘛。嗰邊係減嘅，係咪？即係佢到頭來佢只係加多少少啫嘛。如果你啲嘢個 return 夠多，講真亦都唔係一個咩問題啊。入 yen 嘅 carry，咁但係問題就係佢而家佢美金嘅本身個息升得咁快。咁你冇辦法嘅喎，就算佢日本跟升一堆，佢都冇辦法。咁但係喺呢件事上面咧，的確係 benefit 到日本嘅銀行股啊，因為日本嘅所有嘅因為而家好多 AI 嘅特別材料嘅業務啊，喺晒日本啊嘛。咁啊借貸業務冇問題啦 ，AI 借貸業務冇問題啦。但係如果息高咗嘛，咁亦都係叫做全貸服務嗰啲部分，亦都會賺多錢咯。咁所以息口又提高，再加上即係貸款又多嘅情況底下咧，日本嘅銀行股咧係會變咗再跑高個層。呢個其一。
其二就係日本嘅喺嗰個原材料嘅部分咧，的確 AI 原材料部分咧係擁有住一個比較獨特嘅地位嘅。佢唔同 Samsung 同 Hynix 咁樣，就係做 memory。佢好多個唔同嘅細節上面咧，的確係冇咗佢係唔 work 嘅個嘢。咁所以呢一部分令到佢嗰個本身嘅護城河有一個叫做比較天然嘅護城河。雖然佢自己整得啲嘢好 shit，即係佢通常都搞到自己嚿嘢好 shit 嘅，唔知點解好奇怪嘅。但係呢個位置咧，亦都令到佢成個指數上面啦，即係各方面佢啲嘢係有啲天然嘅護城河嘅。咁呢兩部分嚟講，你哋即係冇得冇啦去，即係覺得啊，即係韓國仔同日本仔係即係同一條路嘅，唔係好同今次。咁呢個部分要留意。咁但係你話我哋偉大祖國係咪依家 moment 就要爆啦咁樣？佢咧就用咗另一個方法去做。呢個問題就係要即係萬劍歸宗，呢個其一。其二咧，佢就係即係備戰狀態，因為長期一個備戰狀態，因為佢咧就長期同美國嘅 idea 係咩咧？美國咧其實收緊你嘅嘢咧就係講數，大陸咧就覺得咧長期準備就係咧條數咧就講唔掂，我哋就要做備戰嘅狀態。喺大家好唔同嘅心理底下咧，你見到所有啲嘢發展就會咁樣咯。一個咧就係長期都以呢個作戰嘅心態做嘅，一個咧就長期去揾路揾即係叫揾油水嘅方法做。咁你久而久之咧，兩面嘅分歧咧，就搞到佢而家啲即係大家對個資金流啊，對佢哋嘅 management 嘅 expectation 咧，即係點樣去做民生嘅部分咧，就好大差距啦。咁呢個就係即係你都冇辦法㗎啦，你生活係咪？身為中國人，你 what can you do 係咪？咁啊呢個係啦，只有咁啦，只有講到咁啦。即係你見到好多政策上啊各方面嘢，你要見到佢嘅變化嘅，但係即係不能多講嗰堆就咁。但係喺呢部分你就知道，其實大家嘅本身個取態唔同，咁所以個市場嘅資金流亦都會變咗會長期都咁樣嘅效果，亦都有一定嘅 contribution 呢度。咁今日仲想講啲乜嘢咧？唔記得咗添。係啦，咁都係唔好講得太多啦。咁我都唔係好想講太多，因為會員嗰度講好多，唔係好想講太多。咁但係大家支持下啦，即係其實有兩樣嘢嘅咁講啦。一個咧就係即係小女畫嘅圖啦。咁小女有陣時就不嬲都畫開啲公仔嘅，咁就佢啲圖都幾得意嘅。咁同埋其實基本面就好啦，之後可能都有技術面就好啦。嗰兩份嘢咧，其實我都會 extra on top 加兩份係真係比較進階少少嘅嘢。而其實而家基本面嗰份嘢裏面有一啲部分嘅進階嘅嘢咧，亦都係我哋而家真係有啲係現成用緊嘅部分嘅嘢，係比較叫做新一啲類型先會咁樣睇嘅嘢嚟嘅。咁當然我方法啊各方面就冇奉告嘅暫時，但係即係嗰嚿嘢的確我哋有用，即係唔係一啲話 old school 到你仲係睇緊 PE 啊嗰啲，唔係，即係的確係有我哋用嘅嘢去計，而亦都覺得係有效用嘅嘢。咁喺基本面嗰部分咧，亦都有講過，咁所以其實即係10零磅係好抵嘅，我知我咁講真係抵到唔好再抵嘅啦，真係。如果你講真，純粹講啲喺個真係人哋有喺嗰個。叫做實戰情況下真係有得啱，即係有可能你自己 divide 到你用得到嘅嘢咧，係呢個價錢根本係冇得諗嘅，唔使諗。講真係，如果我純粹講，我唔係推銷嘅角度咯。真係，如果你問我有條友話俾我聽，有啲人係佢實戰角度真係唔買睇下，即係抌咗落去點係咩睇下先？因為好多人咧喺個 finance status 咯。個 research paper 又好咧，其實好多時係做一啲即係啲 financial research 咧，其實好多時咧一啲好 proprietary 嘅根本就永遠都睇唔到嘅。如果你話喺即係譬如到你出嚟咁樣俾你睇嗰啲嘢咧，好多時都係一啲叫做過氣嘅嘢，根本冇用，即係根本就冇用。咁所以我仲講得俾你聽係有關實戰上嘅嘢咧，其實就叫好抵玩㗎。咁所以你即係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下，即係可以嗱即係個人咁我都係覺得你哋考慮啦，我都唔會逼你哋嘅咁樣，呢個其一啦。咁啊技術面之後就一路出嘅時候就再會 gather 翻一集咁樣。咁因為咧亦都係咁講啦，之後嘅投資教學片啦，如果你見到大女嘅投資教學片啦，小女嘅嗰啲圖嘅部分啦，咁咧佢哋咧都係。會係呢個大女啦、小女啦同埋剪片師咧3個人咧就叫做有個收益咧就佢哋分。咁所以你打賞嗰段片咧，
就大女同小女同剪片師收錢。小女你買份嘢咧，就小女大女同都係3個人平分。咁佢哋就自己佢哋開心。咁我真係純粹做推銷員。咁我就嚟 sell 大家。咁你就去支唔支持佢？咁佢哋自己就因為咁講啦，對大家都有好處嘅。即係佢哋要揾啲嘢出嚟做，都會為大家提供呢啲真實嘅價值嘅地方。二嚟就係佢哋都需要踏出社會啦，因為世界唔會一帆風順嘅，從來都最大嘅資產就係佢哋曾經勞動過。一嚟二嚟就係曾經面對過好多唔同嘅即係唔同嘅問題，究竟佢自己點樣解決？有啲嘢我唔可以幫佢擋到，亦都唔打算幫佢擋。咁所以佢哋要面對究竟佢哋做出嚟嘅產品，面對群眾，究竟大家對佢哋自己嘅觀感係乜嘢？我係冇辦法控制，亦都唔打算控制。咁所以我只可以話，作為一個即係嘅主持人嘅角色，我會為產品cheer up，就即係會推介俾大家，因為真係有佢嘅價值嘅。咁但係你話你做唔做嘅，咁我亦都冇辦法勉強啦。所以今日嘅推銷去到呢度，去到呢度啦，拜拜。